問下呢個櫻桃姐啦，你以為我呃你哋嘅喎？呢個櫻桃姐佢咁我貼頸椎得唔得？因為我成日頸椎痛。你問下櫻桃姐，我都見過嘅。阿櫻桃姐好用㗎，係啊，佢好用過之前嘅透骨貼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，因為佢咧，你哋扭親啊點樣咧？喺度㗎。喺醫乜嘢院咧，佢就會開呢個東西嘅，但係好貴嘅，你哋買咧，起碼就係59蚊一盒或者2盒嘅啫。但係我呢度59蚊，唔知係幾多盒啊，靚仔，你話俾佢哋知嗱。佢真係有藥咩膏嚟㗎？係啊，佢嘅腰骨痛啊、頸椎啊都 OK 㗎。係啊，一塊貼就唔使錢喎，係咪？唔該晒你啊，櫻桃姐。佢係排咩字號㗎？一盒有幾片啊？一盒等我睇睇先。好似唔知6片定咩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唔知5片定6片係嘛咁大塊一塊錢都2卡得嘛？2、3。阿梁仔，你覆人哋啊，梁仔。好似唔知5片定6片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一盒2包啊，一盒2包，每包有4貼，一共一盒即係8片。8片，唔記得咗咁買，幾好用㗎，真係好用啊！我都話俾你知，佢鞋字號㗎啦。你哋啲乜醫乜院啊？你哋去睇都要開呢個嘢㗎啦。佢又唔臭，可以退啊。試用一盒，唔中意嘅退。59蚊9。好多人都買過㗎啦。佢又唔臭嘅，佢又。藥咩都有磁性嗎？你要睇睇喎。貼過嘢驚唔驚啊，櫻桃姐？貼過嘢驚唔驚啊，櫻桃姐？唔驚啊！我經常都係㗎。夜晚黑瞓覺之前我就貼到第二朝早我先搣嘅。你驚大陣味，你咪晚上咯。佢會有一種紅外線嘅，佢入邊啊，而且咧佢比之前嗰個少乜嘢嘅，佢好好用嘅咧。肩咩周啊，同埋頸咩椎啊，同埋腰咩椎啊，間咩盤啊，咁佢注明係乜嘢嘅咧？佢叫做遠紅外線治療貼，佢可以咁講嘅喎。而且咧，佢係醫咩用級嘅喎。鞋字號嘅喎，佢係有嗰個鞋字號生產嘅喎，係鞋字號啊，鞋字號啊，反正可以啊，其他啲東西我哋呢個要考試嘅，因為佢係鞋字號，聽唔聽得明咩意思啊？聽到。阿二玲佢做咩嘢？二玲香港冇問題啊，應該可以嘅，做咩啊？二玲冇，我係扭傷隻腳啦。我而家唔係呢筋骨，唔係呢筋痛，係啲骨痛，應該 OK 吧？我腳趾嗰度好痛啊！你試一段時間，如果得嘅話，咪繼續去乜嘢咯？繼續去買咯。佢不過幾毫子一片抵到爛啦，真係抵到爛嘅。你去八大掛都唔止啊！即係你開出嚟咧，俾你哋試用一盒。如果你話覺得冇效，唔好用嘅退咗佢，唔好用嘅退咗佢。跟住買翻去啊，可以用就用，我唔用嘅話就劈喺度等啲老人家嚟用咯。你自己睇下係咪鞋字號啊？富貴包嘅自己疊啊！你有我親我就唔知啦，反正腰骨痛就肯定有係用晒啦，咁多盒。好快脆嘅啫，好快脆嘅啫，好好用嘅咧。好啦，落去先啦，拜拜。好啦。